今日整一個靈魂醬。呢個靈魂醬呢，打邊爐啊、紅燒啊，樣樣都係佢嘅。自己屋企整嘅。呢啲呢係黃豆醬。我哋今晚打邊爐，所以首先開個醬先，大概就得㗎啦，冇咩份量嘅，睇你幾多個人食，開幾多。腐乳我啊中意有少少辣嘅，你可以唔俾辣嘅。我呢度4匙羹豆瓣醬，2嚿腐乳，啲咁多腐乳汁。跟住呢就落啲砂糖，3羹砂糖。呢啲係麻油，基本嘅份量係1:1啦。呢啲係花生醬，花生醬就唔使咁多，花生醬唔使咁多，花生醬我就多數落1大羹啦。呢花生醬，咁就攪勻佢就得㗎啦。要慢慢攪，俾啲心機慢慢攪。首先壓碎啲腐乳先。嗰啲花生醬呢，好難溶嘅，好難溶嘅。嗱，咁攪攪下就溶㗎啦。咁呢個醬汁呢，就係萬能醬啦。我有時紅燒魚啊、燜雞啊、紅燒鴨啊，乜嘢都係用呢個醬嘅。我自己自創嘅，我諗出嚟嘅。冇師傅啊！呢個醬汁，如果你人多啲嘅，咁咪搞多啲咯。我哋今晚3個人嘅份量，3個人打邊爐，呢度就基本上夠㗎啦。咁樣睇下佢好似唔係咁夠油喎，咁咪再加啲油啦。我頭先加咗3匙羹，而家要加多1匙羹油啦。咁。搞掂靈魂醬汁，萬樣都得㗎，拌粉拌麵、紅燒，樣樣都得。呢個叫靈魂醬汁。